我最想做嘅嗰樣嘢其實係分享我自己啫。咁我有時喺現實生活中，可能有一啲嘢咧，你係即係你知道好難開口，你有時有啲情緒好想去表達，你唔知點樣表達。喺舞台上面嘅我，其實係更加容易流露我自己真正嘅感情咯，冇保留咁樣去表現我自己心入邊秘密嘅部分咯。我其實唔係真係好介意究竟其他人點樣諗。一定會有啲人會覺得哇佢咁細個，佢咪玩下㗎，或者佢哋唔會 take you seriously 咁樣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 OK 嘅，因為當你自己做出嚟嘅嗰個音樂係完全好真實咁樣表達到你自己嘅經歷或者你一啲想法嘅時候，你自己望住個 product， 你已經會覺得好開心，而且會好滿足咯。我自己係一個冇乜秘密嘅人嚟。咁所以我有好多嘢我好直接好想講出嚟，咁但係有時你要識得保護自己，點樣可以抒發自己，同時又唔好俾人有話題咯。但係呢，你作為一個公眾人物嘅時候，有時又會好容易俾人哋將一啲小事去化大，咁所以你要好識得拿捏，你究竟要宣泄幾多，你究竟用邊一個方式去宣泄，我覺得呢一個係最困難。即係我覺得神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我可以 hold on to 嘅 faith 咯，佢喺我生命上面一個好大嘅影響就係佢會俾我知道我係好重要嘅咯，對於呢一個世界，佢會俾我知道我係一個佢好用心去創造出嚟嘅一個作品咯，係啊，我本身就係一個佢嘅作品，咁所以你認清楚你自己嘅一個價值，你喺佢嘅眼中你嘅價值係點樣嘅時候，你會好堅持到你自己心入邊想做嗰樣嘢，你唔會咁容易俾周圍嘅嗰啲環境啊，或者周圍嘅人去影響到你。究竟你點樣睇自己？你會唔會覺得唔安全？你唔會覺得好似好困難、好 get through 唔到呢一刻嘅嗰個 struggles 嘅？你一俾支咪我行上個台上面，我又覺得好似去咗我自己個安全區上面咯。喺舞台上面嘅我，其實係更加容易流露我自己真正嘅感情咯。我其實每一次表演之前都唔係太緊張嘅，因為我自己我會覺得每一次表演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機會，我會覺得哇，我終於又可以去抒發我自己啲情緒啊咁樣。我覺得音樂係一樣好奇怪嘅嘢，就算你有好多嘅技巧或者你肺容量好大都好啦，如果你自己嗰個情緒唔喺嗰度嘅話呢，其實係冇意思嘅嗰樣嘢。咁我自己係一個好容易可以，即係我唔係好容易可以，我係好容易會代入一個情緒或者一個氣氛嘅一個人嚟嘅。咁所以有好多時候，可能我聽一首歌或者我睇一套戲或者睇一本書呢，我就會成晚都沉醉喺嗰一個狀態入邊。咁所以有時有一啲歌雖然可能即係尤其是翻唱人哋嘅歌啦，雖然可能我未必經歷過，但係如果我本身俾嗰首歌感動咗嘅時候呢，其實我會有好多好多幻想喺我自己個腦入邊咯。我覺得呢樣嘢係幫助到我去演繹人哋嘅歌。咁而我自己嘅歌嘅話呢，就更加容易，因為我每一首寫得落去擺得喺專輯入邊嘅歌都一定係我自己好認同嘅，咁所以一定會係是但一樣，一係就係我自己親身嘅經歷啦，另外一樣就係我喺呢個世界上面得到嘅一啲靈感咯，我自己覺得好 touching 嘅一啲嘢咯。表達出嚟咯，我好中意攞住嗰本書睇住嗰啲歌詞去聽嗰啲歌，我覺得咁樣先係真正成件事咁樣去感受嗰個音樂咯。我自己喺做我自己嘅唱片嘅時候，其實嗰個歌詞本呢，每一幅圖啊擺喺上面，每一幅圖每一個寫上去嘅字，其實都係幫助到好多去營造嗰個音樂上面嘅氣氛。我最想做嘅嗰樣嘢其實係分享我自己啫嘛，咁所以我唔係介意究竟有幾多人攞錢去買嗰樣嘢，我覺得呢一樣嘢你冇得逼嘅，因為就算你點樣去防範，仍然係會有好多人，即係都唔係淨係講緊合法下載，有好多人會非法下載添，你係阻止唔到呢樣嘢。但係當有一日你嘅音樂嘅 quality 係可以好到，或者你音樂嘅嗰個感染力、嗰個感動係可以令到大家雖然可以網上面好容易攞到你嘅音樂，但係佢哋仍然好想去用100蚊買咗你隻碟翻嚟，我覺得嗰個先至係一個最大嘅支持。